咗單啦，喂抵食喎！啊有燒汁包啦，半份即係2個，煎餃咧2隻啱啱好，煎餃好大隻嘅，又有蝦餃啦、黃金糕啦，仲有蔬菜添，連茶位佢都包咁多肉啦。咁嗰個骨頭咧12蚊4嗰個係高湯，咁唔會即係自己練。佢砌嗰啲係餅乾嚟嘅，哦，我都唔會。呢啲就係你自己練啦，可以練個貓嗰個頭出嚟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哇超級熱啊！啱好經過呢度咧，一個廣州最繁忙嘅路口啊，咁啊遇到交通事故，好小事嘅嗰架3輪車貨跌落去，刮花咗嗰架日本車咯，真係無妄之災嘅。咁啊，通常啲情景咧，保險公司係一定會賠嘅，唔使問㗎啦嚇，因為唔關車主事㗎嘛。咁但係煩咯，唉，煩到又要落車影相咁曬，你又何苦咧？唉，講起曬，今日真係不得之了啦！而家嘅氣温係咪系統故障咧？佢竟然寫32攝氏度，體感絕對已經係有40㗎啦。咁因為點解咧？打颱風啊，啲颱風咧吹緊埋嚟啦。聽講聽日仲熱，咁啊去到星期日或者星期一咧就會狂風暴雨。咁嗰啲到時先算啦。希望到時即係嚟就嚟啦，落下雨涼爽啲，唔好咧話咗嚟又唔嚟，跟住又放1日假咁咯。不過而家唔放假嘅。今日同老婆去飲茶。去前邊，因為咁曬咧，唔好周圍行嘅。飲完茶再講啊。附近咧好多茶樓嘅，譬如話呢個富邦中心呢度對面多嘢食咯，樂圖軒嗱呢度又有一間啦嚇。咁啊應該呢間咧係會企理啲嘅，裝修過嘅。咁第二個就東山小廚，呢個係食晚飯嘅。咁仲有澳門街啦、明盈軒啦，好多啊，大家樂都有啲。同埋呢度又準備有間新開喎，第一領盛大開業，6月26號都開咗一段時間㗎啦，可以啊。呢度附近佢啲茶樓逐漸咧係會多到我數得出10間啦，呢度起碼有3間啦，跟住行去前面中山八有6間啦，對面執咗有1間，哇好多好多。我哋諗唔到拍乜嘢，又想飲茶，咁就喺呢度附近㗎啦，好多嘢食嘅。不過咧嗱，有競爭咧就自然有人被淘汰嘅。譬如話斜對面嗰度咧就有一個做咗好耐嘅冇鬼咗。西門口廣場裏邊都有茶飲嘅，我都唔記得咗人哋個名。我話咧執咗樓嗰間咧就係呢個食為先啊。咁之前都食過都幾好啊，做咗好多年㗎啦。以前喺廣園路外公舊屋嗰度食過嘅，不過而家咧冇埋啦。好彩佢冇之前都食咗幾次。依家咧就喺前邊嗰間紫若麗啊。咁啊未食過，唔知咩味道。好耐之前咧就有睇社交媒體講過話佢唔係太好嘅。咁啊其實都係咁噶啦，但係就唔算勁平咯。但係早幾日咧咪喺嗰度食飯咧，同嗰個阿叔搭台嗰個阿叔咧，佢話呢度如果係約埋啲老友要傾下偈嘅咧，就紫若麗。咁啊嗱，我哋就聽得明啦嚇。佢唔係話嗰度啲嘢好好食，而係要傾下偈，即係坐得舒服啊！咁今日坐得舒服咧係好緊要嘅，就係呢度樓上。咁啊再往前行咧就已經係陳家祠同埋楊濤廣場㗎啦。呢度唔係隔離，呢度原先好似係便利店嚟嘅。係啊，嗱都認得啦。賣煙仔嗰個格啊嘛，啡粉嚟嘅，啡粉都唔租嘅。咁啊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上去飲茶。3至4人套餐138，唔使食咁多嘅。不過如果你話好似先頭我講嗰個阿叔叔咁，同埋幾個老友約埋傾下偈，咁點呢個套餐係幾好嘅。仲有14款特價點心，不過唔係而家呢個時段喎。入去先啦。仲有朝頭早有7.8折。哇，咁應該唔係平嘅喎。我上咗嚟餐廳呢度啦，
佢冷氣係夠嘅，但係就唔係嗰種會吹到個人好凍嗰種感覺。咁但係又唔會話一路坐住仲要抹汗，就不是的啦。外邊好曬啊，都幾乾淨企理，同埋啲裝修幾特別㗎。每個間隔都幾好，唔會話聽見隔離台喺度爭論緊啲乜嘢嘢咯，同埋好多寫住好多嗰啲字畫㗎喎，上邊仲有啲燈籠添。又嚟睇下食咩啦嚇！煎餃係佢哋呢度最出名嘅。首先紫藥韭菜煎餃喺地鐵站有時候咧見到啲廣告咧，都係用呢個作為標榜嘅。咁另外仲有呢個叫卡擦蝦餃，卡擦咧係一種擬聲詞嚟嘅嚇，即是話咧脆嘅個蝦餃係炸過嘅。咁仲有艇仔粥啊、炒米粉，邊呢度仲寫住4大名著粵式點心。都 VIP 格，我知咩意思啊？即係而家好多商家要你充值啊，充值咗咧就係會員咧先送50蚊，然之後咧仲可以用 VIP 格嚟飲呢碗10蚊嘅湯咯。競爭大係咁噶啦。我哋咧就好少玩充值嘅，因為好多時候去唔同嘅茶樓去充值冇乜意思嘅，同埋唔中意充值嘅嚇。多都係淨係得文字冇圖片，同埋咧同早幾日我哋去肇慶唔同啊，人哋寫晒個價錢喺後邊噶嘛，呢個冇嘅，得2個咯，木瓜燉燕窩68，同埋老雞湯48。於呢邊咧就蒸嘅點心，咁佢貴啲嗰啲咧係會直接寫價錢嘅。金錢肚32蚊，又有粉麵啦，粉麵其實選擇都幾多嘅，炒麵、蛋麵、雲吞麵、牛腩湯麵、豬雜河粉好多嘅。佛山狀元及第粥，狀元及第粥點解要係佛山嘅咧？唔知啊。茶位呢度係5蚊一位啊，咁啊唔算好貴喎。呢度有寫價錢嘅，32至6蚊之間咯。基本上就係咁啦。缽仔飯、花腩飯都有，織女炒飯呢個咁有趣嘅。但係我有時候咧唔係好中意咧啲餐廳咁樣嘅，即係你織女炒飯你係唔會明白佢其實係咩咁，你要睇圖片咯。睇圖片我睇得出呢個係蝦仁啦、紅米啦咁咯。仲有啲咩我真係睇唔出啦嚇。之外仲有好多小食啦、蔬菜啦、涼拌皮蛋啦、牛展啦，都多㗎。馬蹄糕唔貴8蚊，西蘭花白灼禮，你又揾翻個禮啦，22蚊咁咯。佢哋呢度咧仲有得喺美團埋單啊！100蚊就86蚊，咁就變相用呢種方法嚟打折咯。咁要食到100蚊應該食唔到嘅，所以冇乜人咯。但係都有團購咯，114蚊團購呢個咯，呢個都可以啊。有幾款點心都幾多嘢嘅喎，咁又仲有79蚊雙人餐，雞腳花膠老湯呢個就不必啦。雙人餐，呢個都可以啊，68蚊雙人餐，春日限定。有4款嘢食，5款嘢食啦，已經6款啊，錯咗2款添，咁可以喎，唔夠抵啲啊！過生活就梗係慢慢搣先至細水長流咯，係咪先？一嚟就200蚊咁樣，阿伯唔中意嘅嚇，即係我講嗰日嗰個伯唔係講我咗單啦，喂抵食喎！有燒汁包啦，半份即係2個，煎餃咧2隻啱啱好，煎餃好大隻嘅，又有蝦餃啦、黃金糕啦，仲有蔬菜添，連茶位佢都包埋。反正呢邊競爭實在太大嘅。因為你蝦餃都咩㗎嘛？蝦餃你都35蚊㗎啦嘛。係咯。咁你再加2茶位。而且而家有4款點心，4款唔同嘅點心喎，計埋條菜咯。對面咧開咗好多餐廳啊，又有食飯公司啦，又有永利啦，行前少少咧就有陶居啊，真心旺喎。見咧啲居住人口咧
有比較平價嘅屋啦，因為舊啊嘛，又有啲新啲嘅屋嘅，比如我右手邊呢個咧。點解啊要呢講話廣州買屋貴咧？真係你睇，譬如好似我啱先講力信西關雅竹，53,000蚊一平方米嘅，隨隨便便300幾萬啊！你睇下，咁佢係簡單裝修咗嘅，而且呢間屋咧，當時我哋問過啊，即係買嘅係買唔起，八卦下啫，就係、佢已經係落成咗好耐嘅啦，嗰個房產證。咁啊，又或者附近呢啲新光城市廣場都要48000啊，喺小區3萬幾蚊一平方米啊，真係貴啊！附近就方便嘅，同埋地鐵咯，因為一有地鐵咧，嗰啲樓價自然就唔會平得去邊嘅嘛。呢度有2條地鐵線上嚟嘅，就係油菜。半份嘅啦，呢啲乜嘢啊？梗係㗎咯，係咪先？佢俾2種唔同嘅咩？好似呢碟咁，如果你一份嘅話，咁咪有咁多誠意嘅生菜咯，嚇。我都可以喎。可以啊，少少啦，有豉油根嘅，好啦。下午茶、夜茶一齊嚟啦。呢個叫下午茶。都淥得幾乾水。同埋切得都幾企理，嗱亦都係套餐一部分嘅蝦餃，竟然有細粒，仲要係細粒呢種嘅嚇。睇見裏邊係冇嗰啲蔬菜嘅，咁同埋個皮似係厚嘅嚇，咁啊應該咧希望咧就唔會夾起身會黐住啊，但不過呢兩邊已經黐住咗。嚟仲有呢個，佢哋會叫咩糕咧？呢個叫黃金糕。以前會成日食㗎，有咗一種椰香味嘅，咁啊煎又得，蒸又得。佢食得多係嗰時咯。好健康。宵夜啊！宵夜食黃金糕。即係後生嗰時，宵夜啊，打完羽毛球就去飲夜茶。話咁快，我哋啲嘢食就嚟齊啦。呢個仲有3個煎包同埋2隻煎餃，全部都齊晒。數下有6樣嘢。嗰日咧，同嗰個阿叔搭台，係嗰個阿叔講話可以過嚟呢度試下嘅。咁啊，今日就醒起啊，不如過嚟試下。咁我個阿叔講咧，一日咧要食25樣嘢啊，咁樣咧膳食先均衡嘅。咁啊，呢度已經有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係咪？咁如果你再細分咧，其實呢度可能會有蝦啦，呢度韭菜啦，咁就其實都幾豐富。搭配仲好。係啊，先頭一睇嗰個蝦餃都30幾蚊，好似貴啲喎。唔好講咁多，試下煎餃先。首先咧，煎餃個皮咧冇一夾就散開，而家我夾住，同埋裏邊有汁嘅啊，即係嗰種韭菜同埋肉混合埋一齊嗰種汁。但係呢，佢多咗一樣嘢就係木耳，食起身會爽口啲。哎呀，叫啊！係啊，食為先執咗粒啦。但我啱先經過見到佢有着燈嘅，可能設場啦，係啊，可能有人接手。不過呢條路咧真係好多茶樓啊。先頭我行過西門口嗰個西門口嗰度咧，嗰個叫又係一間新開嘅茶樓。6月9唔係行前啲嗱，從回民開始數，跟住咧到後邊嗰個廣場啦，星巴克樓上啦。一路行到過嚟呢邊都仲有幾間，呢度大話10間都有。中山7路到中山6路呢一段都未計到，去到中山8啊！亦都唔好計埋去到龍津路嘅，龍津路仲多啊！都幾好啊！同埋有啲咧韭菜用得唔好咧，會有陣苦味嘅，呢個冇嘅。有68可能夠飽嘅喎，真係夠。係。咁啊，慢慢食，慢慢嘆，坐到夠啦，夠鐘啊，附近行下咁樣樣。咁咪叫個飯先。應該唔使叫飯嘅。可能都唔使。同埋今日咧，我哋應該會去吉之島行下，因為已經試過2次，去到都冇開門，真係陰公啊。早幾日去肇慶嗰間吉之島啊，執咗粒啫，呢間係新開。反而廣州越嚟越多呢啲細型嘅吉之島開翻。試下個煎包，佢下邊有墊張紙喎。以前咧，我哋嗰度食咧，
咁有觀眾笑我哋，其實嗰啲紙係冇問題嘅，嗰啲係食物嗰啲紙嚟嘅，就係下邊墊嗰張紙好似張報紙，其實冇問題。不過就最好唔好啊！嗱呢度就唔好啦，就透明嗰張紙啊，即係煎包，唔會好油啊。哦，佢裏邊叉燒包咁嘅，好食。幾好喎呢個！我原先咧以為佢係嗰種朝頭早好平價嗰啲小籠包，好大個皮，好細粒肉嗰啲餡嗰種咧，嗰粒肉咧就自成一角拎出嚟咧就可以擺喺台面嗰種，唔係喎，個包呢個外皮咧好軟熟㗎，估唔到啊！佢裏邊咧仲係呢種餡料啊，嗰啲黑椒餡嚟㗎，係叉燒包嗰啲餡嚟嘅，唔係甜嘅，係有少少辣味。快啲試下個蝦餃，得唔得？佢會唔會係為咗谷團購嘅銷量咧？佢原價咧係28蚊嘅，仲要咧你充值先有打折嘅。如果充值先有打折就好難嘅。試下佢啦，個皮都厚㗎嚇。拋開價錢唔講，個皮厚咗少少之外，其他都好好。咁但個皮厚咧，佢就冇麵爆嘅啫。裏邊嗰啲餡料咧，係食落去咧，有細個食到蝦餃嗰種香味嘅甘嘅感覺，佢係揾到嘅。細細粒咁一等落口，啱好就得嘅。小時營業真係做爛事喎嚇！內地咧就會叫內卷，內卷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你唔會貼喺門口貼一塊牌寫住對面嗰間唔好去食，即係唔會主動攻擊人哋嘅嚇。但係咧自己做多啲，行多一步咁樣嚟喺個市場嗰度競爭。就佢又唔會寫住喺門口寫住對面嗰間正衰人個老細快啲去死啦，就唔係咁嘅。大家有得做做，不過我想喺呢個市場度贏落嚟，佔有一席之地或者生存落嚟咧，咁啊自己做多啲，譬如好似24小時茶樓咁啦嚇，又或者好似今日呢啲團購餐咁樣，試下呢個海外華人應該對呢一樣食物應該熟悉嘅喎。外邊我見到有啲博主咧都有去飲茶啊，都有拍到喎。其實佢係咩嚟嘅？係嗰啲木薯粉嚟㗎嘛？木薯粉加咗一啲椰汁。哦，加椰汁。然之後佢起窿係應該係咁有少少似咧白糖糕，但係白糖糕咧冇咁韌嘅，冇咁煙韌嘅。後期先至有啫嘛。係唔係一種好傳統嘅點心？但係就2000年後。係差唔多啦，2000年左右。但係佢咧就正常啦，會咁樣黐住嚇，係咁嘅。咁啊呢個咧就要好快食或者成嚿食晒咯，就要。啱啱去完肇慶，對比下肇慶同廣州，至少我阿爸阿媽住嗰度。先唔好講樓價先，因為唔同地段你冇得講嘅嚇。嗰度幾錢，呢度幾錢，唔可以咁樣對比嘅。但係嗰度咧就真係養老一流，但係要有架車嚇，或者每一次你都係打車出去。養老一流嘅百大廣州。唔係嗰度空氣好同埋安靜啊嘛。但係咧，如果講到食嘢咧，譬如好似嗱呢啲茶樓咁咧，唔得。包括我哋去到第一餐嗰間咧，耀維我爸同舅父食過嘅，當時係好平嘅，但係嗰日去到，一睇點解升咗價嘅咧？咁冇辦法啦，咁你都要食㗎。其實當時我哋仲諗住點多一個生蠔嘅，焗生蠔嗰啲嘅都冇點啦啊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競爭唔大，嗱你好似廣州咁樣，如果今日冇咗呢一個團購價特價咧，咁佢好難維持落去啊！佢啲生意係咪先？就好似嗰啲咁樣，佢唔與時俱進嘅話，飲茶少過廣州好多，都冇到用呢條街比啊！咁但係如果你話嗰啲電雞多唔多咧？係唔多嘅，非常之唔多，因為人少。
即係你唔使驚喺條街度行啊，因為你要避開佢冇呢咁嘅事嘅。最多電雞你知唔知喺邊度？最多電雞就深圳。係啊，啊，地勢啊，係啊，深圳嘅電雞同廣州係一樣，啊，但係佢個土地面積係嗯。得過廣州嘅。咁如果我哋講到話空氣好咁，介紹緊空氣好啦，水啊都好啲啊。包括我哋最後嗰日咧去行嗰個鼎湖隔離嗰度啊，哇！真係暴曬陰公。但係行過去咧還好，嗰日11點幾喎，最熱嗰個時候咯喎。就算有太陽都因為喺個湖面旁邊啊，幾好嗰度。咁如果旅遊嘅話咧，你喜歡安靜嗰度就啱。但係如果你係中意食下啲雲吞麵啊，我喺嗰度行咗好耐，我都好似見到得一間雲吞麵嘅啫，係冇嘅。咁如果講嘢食咧，除咗果蒸粽以外，都係廣州選擇多、價錢平。但係如果講到風景就冇乜，唔可以咁樣對比啊！嗰度因為靜，都咪人多車多咯。巴士都咁多部，或者呢度一眼望去都有5部巴士。而我喺肇慶見到加埋唔會超過5部巴士，我開車去咁咯。咁包括我阿爸阿媽都係佢哋以前阿舅父冇揸車咧，都係咁嘅。阿舅父最初咧係有部好大嘅車揸佢哋去嘅，揸完咧就走㗎啦，就唔留喺嗰度嘅，或者佢哋自己坐高鐵咁嘅，次次打車咯。咁打車又唔貴嘅，冇所謂。咁有時候我阿媽啲同事啊上去住2日啊，咁樣咪傾下偈啊。我媽啲同事全部退晒休啦嘛，阿芬姨啊，我早排先去過嘅。啊，咁你孫又大啦，啊，咁梗係去行下啦，幾開心啊！換下啲環境啊嘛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想食下啲五指茶樓啊、雲吞麵啊，都係要翻嚟廣州。嗰一晚我咪去咗端州嗰度嘅，冇去中環茶樓，去端州嗰度嘅。去端州之前咧，其實我哋好早去飲茶㗎，差唔多就係呢個時間。哇！上菜上咗幾耐啊！等到天黑啦，食咗2個鐘頭，最尾嗰2條等極都未到，我阿媽已經催啦喎。點解嘅？搞到好晏。呢度就唔同啦，大家睇下。雖然有觀眾可能會話預製嘅，咁你菜唔使預製啊，係嘛？呢啲都係攞貨先嘅啫，係咪先？即係點講？佢又唔係雪藏嗰啲咁樣。啲人咧有觀眾喺老婆嘅頻道嗰度留言，就話佢喺香港嘅，佢每個月咧就有9000蚊港幣嘅收入。即係類似退休金啊，可能係啊，生果金定係咩唔知啊我哋唔識嗰啲。唔知可以喺邊度選擇？咁9000蚊第一個你就係肯定唔會置業㗎啦，呢個第一個先。9000蚊你做幾時買屋咧？第二，深圳應該唔會減，但係深圳會方便，但係9000蚊可能都比較緊張。就問究竟肇慶得唔得咧？雲浮得唔得咧？我哋嘅答案係好多選擇，好多選擇。係好多選擇。如果想安靜，我哋去過咁多地方啦。旺中大靜咧，其實清遠係唔錯嘅，空氣好啦咁但係你要識得揀啊，你唔好揀翻老城區嗰啲屋舊到1937年嗰啲咁就唔好嘅。係睇你需要啲乜嘢嘢。睇你需要啲乜嘢？你譬如話我一定要買一間屋嘅，哦，咁你就睇你荷包。係睇下就平嘅，咁你梗係話肇慶啊。肇慶30幾都有啊，我睇過啊。清遠啊，係啊。江門都好。再貴少少係中山啊。但係如果你話我淨係租屋嘅啫，淨係租屋好多選擇，好多。唔係好多選擇，只有廣州。或者只有廣州。係啦，因為你淨係租屋，我唔需要買啊。廣州嘅生活成本係比其他嗰啲，無論交通。佢嘅意思係咧，只要唔好租到珠江新城最貴嗰啲商業地段咧，基本上選擇非常之多。咁啊，剩低啲錢仲要食噶嘛，係咪先？我仲剩翻少少。揸手啊，咁都要噶嘛。如果你淨係計租屋嘅，即係好似人哋嗰啲人哋嚟打工嘅，係平過佢嗰啲3、4線城市嘅生活成本。仲有你老嘅，你一定要有醫療。明唔明？冇醫療係唔得嘅。冇錯。天熱咧，要注意身體。先頭喺過嚟見到2部救護車，起碼即係你話咩？因為天氣熱導致到喺屋企熱過頭頂唔順都唔出奇㗎。
一定要注意飲多啲水啊！咁我哋係食飽飽啦，呢度68蚊坐夠吹夠冷氣，然之後去吉之島行下啦。係咪要去龍津路買啲餃子俾個女啊？我哋順便都要去龍津路行下吉之島先，再行龍津路啦，好冇？得。啊，人均34蚊，還可以啦嚇。係30零蚊，68啦嘛嚇。人咧就確實真係唔算太多啦嚇，實事求是啦。競爭大啊嘛，隔離咧就係嗰個位睇唔睇到？又一間茶點天。先頭老婆話想去嗰間，我話未試過，不如試下呢度啦。咁充咗值就有呢啲價錢啦，應該係我估㗎咋嚇。如果係朝頭早嘅蒸排骨19蚊，紅米腸都要19蚊喎。勝在方便，夠旺場。接落嚟我哋去吉之島行下。呢度每一棟樓都會有茶樓嘅，有啲就24小時營業，有啲就唔係咯。咁啊，廣州翻到嚟咧就衝處都係電雞㗎啦嚇，唔算密㗎。真係我去過其他城市，甚至乎潮州、汕頭啊各種啊，其實都係比廣州嚴密。只不過廣州係4大城市，北上廣深，所以會感覺多啲。深圳唔係密係一回事，佢急啊，佢係開得好急㗎，喺嗰啲人行路。而家到熱天啊，咁好多人咧。喺寫字樓要叫外賣咁啊，咁邊個送啫係嘛？電雞哥哥各取所需嘅啫鬼叫你又想舒服喺個辦公室飲奶茶咩？係咁噶啦。如果先頭我哋唔去飲茶，去大家樂。呢個係大家樂唔大快活，大快活。都可以啊，30零蚊，唔貴啊。30零蚊你又食個飯咯，食飯係又係36蚊咯，都可以啊。同埋裏邊冷氣再勁啲添，大快活，多人㗎。而家放假。咁啊，今日中午咧，我就諗住去食嗰個平價嘅薩莉亞，好平。跟住去到咧，平時大把位隨便坐。今日去到咧，竟然有排隊，就係陰公。放假人多。今日終於嚟到吉之島啦，應該有開門啦。喺嗰邊過去嗰邊又俾呢個吸引咗，20蚊一對啫喎，呢啲好啊！過幾日狂風暴雨，着呢啲好啊！可以啊！今次我哋出去旅行嗰啲鞋嘅，帶埋嗰對拖鞋去。隔離仲有襪啦，又係10蚊一堆。啲小朋友嗰啲袋啊，成日買。係袋喺度賣，而家唔使啦嚇。呢度就係家樂福，而家咧就變咗吉之島喺度落去啊！今次可以行下嘅，而家係睇下榴蓮先啦。都要成100蚊喎，不過就真靚嘅，100幾蚊都有啊。家長榴蓮90蚊係咯，冇理由咁平嘅，細粒嗰啲。我哋裝嗰度要攞嗰啲袋。唔好咧，呢度啲選品就好靚嘅，唔會話有太差嗰啲嘅。咁啊，價錢有時都幾經濟實惠嘅。無花果新鮮嘅，20蚊一盒，唔貴。另外人都算多㗎啦，睇上去而家係差唔多6點咯。咁有啲未放工㗎，有啲人都6點鐘收工㗎嘛。有咩買？行下嘅嘢都係。個女話買咩話？點都好犀利啊！呢啲可以生食嘅喎。23蚊9都有，唔係好多嘅，23蚊9係啊。住又嚟到揀呢個啦，開始做特價，睇下有冇咩係。上次係買邊款啊？上次好似買嗰個啊。
調味牛肉，有啲特價82.4蚊呢一盒，85蚊。哦，有啲仲50幾咋。而家特價咧，咁啊精明嘅家庭主婦就梗係要及時出手啦。啲啊90幾、80幾咯，咁冇理由同啲銀紙過唔去㗎，係咪先？一睇住特價咧就即刻算啦，63蚊9可以喎。63.9。得唔得？得。可以啊，今次試下呢個。嗰度仲有現切牛肉添，我哋就買咗呢個啦，63蚊9，佢原先係79蚊9，平咗10幾蚊嘅。佢唔係全部打折嘅，有啲打折，有啲唔打折，不過都好抵買嘅。大屋嘅喎呢個，係咪？右邊呢一盒喎，又係63蚊9喎，唔同牌子喎，個吉之島出嘅。啲人士兩盒都要晒，重量會唔會唔一樣咧？呢度又係意粉啊！有觀眾睇咗我哋早幾日煮意粉嗰一集咧，俾咗好多寶貴意見。其實我哋係唔識嘅，最緊要食得飽同埋咧唔好唔熟就得㗎啦。咁係啊，有益啊嘛嚇，而且又唔貴喎。咁咧繼續睇佢嗰啲凍肉啦。呢個係豬頸肉，仲有肥牛添。呢啲係內地啲肉嘅價格，有時候有啲咧可能進口嘅。仲平啲嘅咯，係啊，咩澳洲嗰啲咧，有啲快餐店咧、餐廳咧，佢都會標榜係用澳洲牛肉嚟做嗰個配料之一嚟嘅標榜。買咗咁多肉啦，咁嗰個骨頭咧12蚊4嗰個係煲湯。上一次我哋去到龍津路嘅時候，老婆忍唔住手，係都買咗嚿豬骨。咁其實就唔係話好貴嘅。但係咧唔好咯，但係唔好喺市場買豬肉。夏天嘅話，佢都係忍唔住。仲有嗰啲豬肉餡咧，可以攞去炒下佢，咁然之後煮菜咯，或者炒啲豆角啊，加雞蛋啊，咁咪得咯，咁又一餐啦。特價時段咧，大家就瘋狂搶購啦。咁梗係啦，咁銀紙過唔去㗎嘛，係咪先？睇住一特價就係咁嘅啦。個女話原來喺日本都係咁啊，好多打工一族，咁佢哋咧就會等喺超市一減價，咁咪去買，因為日本人咧即係佢工作時間比較長啊，好少喺屋企煮食㗎。據說啦，我係未去過日本嘅，咁都係睇啲日劇得知嘅啫。因為永旺呢度其實都係日本百貨公司嚟㗎嘛。咁樣操作都唔出奇嘅，最多人有特價啦。等佢貼特價。一貼特價咪買咯。你睇下嗰啲三文魚都係56蚊嘅。都有特價，三文魚係咪50幾蚊嘅？打完折8折，佢應該係做緊。我卒之都係忍唔住啊，買咗盒壽司，我都想埋去影下㗎啦。不過人實在太多啦。啱開始特價，個個都喺度爭住買咯。都係一貼上去知幾錢啊？咁啊抵唔抵咧？抵咁去買咧，要再嚟多一盒，正啊！27蚊一，全部都係鰻魚嘅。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多啊！10件。今晚食定幾時？咁樣為止1件。俾個女食。即係你圍到2個幾一件。哦，因為個女唔食生嘅，啱有道理。呢啲冇生。係一嚿都唔生。最終埋單103蚊，足平咗33蚊喎，真勁！你晚黑嚟咪平啲？係啊，梗係啊，咁咪喺度打包咯，平咗30幾喎，冇理由同啲銀紙作對嘅。你食唔夠嘅，咁啊買完喺超市買完嘅，仲喺度食晚餐咯，呢度有吉野家。滿載而歸啦，唔使去市場啦。去市場買啲餃子俾個女食，而家有壽司佢就唔食餃子嘅，買咗都唔會食嘅。説啦，啱啱開張嘅時候啊，佢哋呢度嗰個賣榴蓮啊，超級火爆。而呢個商場又翻生翻啦。之前曾經有一段時間死氣沉沉，嗰啲超市設場咧，好多人咧都係為咗超市而嚟嘅啫。就好似早幾日咧，我哋喺肇慶咁咧，睇見都係。超市人多，咁啊去超市買完嘢啦，咁啊然之後咪去食飯咯。食完飯又可能係飲下奶茶啊，咁唔出奇啊。呢度都全部可以做得到嘅。
又或者賣衫啊。唔講啦，因為太熱啦，我哋翻屋企先啦嚇，太熱啦，太熱啦。翻到嚟屋企，咁原來咧喺呢度有好多個女嗰啲傑作㗎。大家睇下呢啲唔係買翻嚟㗎，呢啲係佢自己整嘅麵包嚟嘅。如果唔係先頭食到咁飽，係可以再食啊！上邊嗰啲係咩嚟㗎？嗰啲一粒粒嘅草莓碎。草莓碎啊？點整㗎？但係我烤太燶係我買現成嘅，唔係你整嘅。即係個包係你整嘅？係個包係我整，上面嗰啲係我買。哦，嗰啲梗係買㗎啦嚇。呢個係草莓碎，咁咧烤燶咗，個包可以整到咁樣啊！咁你可以攞去賣㗎咯噃。真係假嗱呢邊呢啲咧就冇烤燶咧，就見到有少少草莓碎嘅樣。呢啲同去聖安娜買嗰啲有咩分別啫？有咁靚咩？我幾驚講出嚟，人哋唔信啊！好軟熟喎又。係啊，好唔好食唔知，起碼個樣呃得下人先。摸落去好軟熟啊！就係個草莓。軟啊！我開一個俾你食啊！你開個你食。開個睇下。好，開一個。我唔知佢。佢係有兩種餡，兩種咩餡啊？一個朱古力餡，一個係芝士嘅。好，開出嚟。可以喎，俾我睇下。係啊。一個朱古力餡。哦，呢啲直頭都冇咗啲區別啦嗱。我而家都唔信係佢自己整㗎嚇。我都唔信啊！我呢一秒鐘我都唔信嘅。我都未食。我之前我自己又整過硬刮刮，好似石頭咁樣。呢啲我攞得去賣啦。嗱呢個角度睇係咪？係咪攞得去賣先同賣？喂，比我哋啱先食飲茶嗰啲仲靚。係啊，咁你諗住賣幾錢一個？成本係幾錢？15蚊啊！咁唔好意思啊。10蚊。10蚊都唔得，3蚊半啊！呢啲啊打交啊！我唔得賺啲啊！即係冇錢賺啊！3蚊半就。哦，呢個呢個唔係呢個係快餐店買嘅，熱到爆，所以先係我哋都唔再多行啦，直接翻屋企。一來啲嘢食啊唔可以再咁耐即係咁高溫啊，二來我都唔可以再咁耐咁高溫。你睇下，連個袋都咁專業㗎喎。呢啲上邊一貼埋個聖安娜，咁咧人哋嗰啲麵包店咧就要寫埋出廠日期嘅，即係合格嘅，學咗幾耐話？學咗1年就整到咁咯。以前係整到點咧？以前係狗都不吃，你唔好食。逼人食。依家咧就食啦，個阿媽啊食晒啦嚇，我唔食啦。即係而家咧就咁樣嘅，幾好啊！有咩竅門咧？冇咩竅門啊！我使唔使話俾你聽？你講一次嚟聽下，睇下聽唔聽得明？首先第一步就係提前一晚，你要整一個嘢叫做滷麵，佢係一個種嚟嘅。跟住喺個滷麵入邊咧，你嗰啲咩粉啊、酵母啊、水啊加喺一齊，跟住咧攪勻佢之後咧，放喺一個玻璃樽入邊，放去嗰一個。首先你整完呢個種之後，就係放喺大概30度嘅地方放2個鐘頭，之後你再放喺冰箱。跟住第二日朝早咧，到整嗰時咧就攞佢出嚟。再整第二個嘢叫做叫做叫咩話湯麵。跟住佢係要攞麵粉同埋嗰啲熱水同埋鹽啊、酵母啊，跟住咧就整佢。跟住等呢個湯麵佢，因為佢係用嗰種100度嗰啲滾水嚟整噶嘛。咁等佢差唔多30度嘅時候又可以整啦。跟住咧再整第3部分叫煮麵團，就係要咩低嘅麵粉啊、高嘅麵粉啊、咩鹽。嗰啲比例好緊要嘅喎。係啊。我已經唔記得啦，不過係老師嘅方。反正嗰啲冚唪唥頂攪埋一齊。係攞嗰部攪麵機。用攪麵機嘅就唔係手㗎。佢用手係好。即係手就會攰啲。係啊，你有機器梗係用機器，冇機器用手冇所謂。用機器嘅。跟住咧，煮麵團整佢一齊加水加牛奶，跟住等佢打到冇乾粉嘅時候，再加埋前嗰兩個種落去，嗰2個種咧，將呢3樣嘢整喺一齊之後咧，最後加嚿黃油落去，跟住咧等佢哋全部真係變成一個麵團之後咧，你就分件就每一個係120克嘅，整成一個圓嘅之後咧，放去發酵30度，其實可以。咁你點樣保持佢30度咧？即係焗爐裏邊。係啊。哦。或者你放而家呢個天，你放喺出邊都得嘅，攞個罩整住佢。
跟住發40分鐘，40分鐘之後攞翻嚟再包餡，包完餡之後咧再發40分鐘，再係之前嗰個溫度，發完40分鐘之後就可以烤啦。哦，嗱，各位觀眾以後咧去到買麵包店咧，你哋會覺得點解咁貴咧？就有原因，你先頭聽到佢講咩？係啊，你可唔可以寫翻出嚟嘅？你唔睇節目知唔知佢講咩？我係唔知嘅。個阿媽讚到天上有地下無啊！咁啊確實係睇住佢以前咧整呢啲麵包啊蛋糕咧，係真係好浪費咁樣掉咗好多材料，因為根本食唔到。你話整出嚟都有個樣，食到根本一劈水咁樣，你等落個口度嚟食壞人就弊啦。包括個餡啊各種嘅焗起身幾靚啲色，係咪？學咗1年嘅。係咪學咗1年啊？唔係淨係學呢個嘅。哦，咁樣嘅嗱，佢咧就有2個版本。唔係2個版本，一個係烤之前，一個係未烤。哦，有對比嘅。好好食㗎！佢整嗰啲糯米糍。哦，我哋講嘅糯米糍應該叫雪微涼。雪微涼啊！係嘛？我喺嗰度油面後都成，只要都成烤。即係咁猜麵。搞到係咁好啊！真係好軟熟㗎，呢啲啊，哎呀，啲功夫多到。嗰個不過就好多功夫。係啊，嗰啲嗱呢啲啊噴水，令到佢發酵係嘛？呢個。唔係啊，我呢個係攞嚟做咩啊？佢上邊要黐埋一啲㗎嘛，你有冇知道即係要令到嗰粒草莓嗰粒嘢黐喺上邊。加水嘅。就要用水。係啊。就唔係用膠水。反正就要噴啲水落。噴啲水。唔係掃啲蛋咁嘅咩？加蛋嗰個係你整嗰啲酥蘿包。即係唔使用蛋清。唔使嘅，你整酥類先要啊。酥類先要專業啊！老婆餅仲有咩？即係攞啲花婆蛋黃酥嗰啲。哦，蛋黃酥又識整啦。好難食嘅喎，蛋黃酥佢整到好似。最好食就係雪微涼，因為佢自己中意食啊。食壽司啊，落嚟又到啲壽司啦。嗱，如果俾你揀，一盒壽司係20蚊，3個包20蚊，你揀邊樣啊？唔可以咁計。唔可以咁計啊！即係揀壽司啦。哇，好有成就感啊！覺得個女咁多年第一次覺得佢係啊。上次整嗰個雪微涼幾驚。嗰啲一啖就冇咗啦，雪微涼，即係。芒果香港係糯米糍啊，但係佢係大粒嗰種嘅，然之後越大粒越難整，嗰個皮薄到啊！咁我以為好厚啊，咬麵團咁啊，即係以為好等落口似有還無，跟住裏邊嗰啲 cream 咧，仲會有榴蓮添，係嘛？有榴蓮有芒果，咁啊，然之後就包住嗰個，最主要係個皮好食啊！係個皮。個皮真係比我哋喺香港路邊嗰啲仲好食。係。即係佢好厚啊，出邊嗰啲。唔係，人哋香港嗰啲為咗要賣，佢要計數噶嘛，人哋師傅肯定係可以整得更好咁，但係佢一計條數。你呢啲整到成朝喎，喺度猜嗰個粉。好多功夫啊！好多功夫啊！食壽司啊，我唔食啊。我最滿意。咁仲可唔可以整第啲造型咧？貓咪頭啊、狗仔頭啊嗰啲，咁啊要你自己猜定係攞個模具砌啊？唔使模具砌。即係自己練。模具砌嗰啲係餅乾類嘅。哦。嗰啲模具。呢啲就係你自己練啦，可以練個貓嗰個頭出嚟。哎呀！我整個蛋糕俾阿姑婆啦，姑婆開心到啊，即刻封咗封利是俾佢。個封利是有幾錢啊？100蚊。260蚊。哇！我都係今日先知嘅。我阿姑姐生日，佢整咗個蛋糕。全部都滿嘅，但係嗰個菠蘿嗰個芒果係因為太厚啦，跌落嚟都冇問題，咁啊食得到嘅。260蚊利是，你真係真係心情就真係益你嘅咋。嗱，通常咧就咁嘅。大家近期有睇我影片啊，帶咗阿爺阿嫲，即我阿爸阿媽翻去肇慶，佢就可以喺屋企霸晒呢張台，咁啊喺度整呢啲蛋糕咯。好開心。聽日又扭同學嚟玩。啊！聽日同學嚟呢度搞整蛋糕啊！係啊，聽日扭同學。又整啲咩蛋糕啊？就係最普通嗰種蛋糕。即係最普通嗰種。係啊。上邊寫住個生日快樂咁咯喎。唔係啊，唔係佢生日。寫。我哋2個交埋咧，周唔見面嘅。哎呀！男仔嚟㗎。女嘅。我做男仔添。諗多咗。冇鬼食啊！留翻聽日，你食唔食啊？壽司？我食啊。食啊嘛！不知道都信得過㗎。
呢排咁多風波，嗰啲都係好似我哋分得知道冇。